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大家好，今日莊連咧喺公司無聊嘅時候，打開手機睇下小紅書，發覺周邊咧係有一個非常值得大家去睇一睇嘅地方，同埋去玩下。今日咧帶我同事 Leo 啊過嚟一齊去玩一玩嚇。嗱，睇到我身後咧，呢啲都係依家係一個叫做奇溪村嘅呢啲建築咯，冇錯，已經係做到啲綠化都係比較好噶啦。尤其是好舒服。尤其是呢個夏天啊，真係可以過嚟打卡、影相嘅。好似佢仲有山仲有水喎，好似下邊可以仲玩得水㗎嘛。係，我哋邊行邊講啦，咪睇下嗰邊嗰個景啦。我哋都係第一次過嚟呢邊啦。OK，所以可能就唔係話對呢邊特別熟啦，都係小紅書做過下功課咁樣嘅。今日咧就係唔影樓㗎啦，直接係影帶大家去周邊有咩玩。周邊有咩玩？係，咁佢呢一邊咧。仲可以租車嘅喎，嗱你睇下啦，紅姐租車咁樣隨叫隨到嘅，有啲電動車，每小時50蚊，押金100蚊，係啊，下邊仲可以撈魚喎，係仲有一條河可以撈魚嘅，我帶啲小朋友啊過嚟呢邊玩下嘅咯，我覺得。仲有個農莊啊呢邊，呢邊食飯咯，係啊，你玩到晚上。應該唔係食飯嘅呢邊啊，農場嚟嘅，農場。哇！真係 OK， 農場 OK 喎呢部，即係可以過嚟體驗一下，享受下大自然嘅生活。我啱先過嚟嗰陣時咧，其實都有見到啊，即係仲有啲民宿嘅啊。係啊，民宿啊，頭先見到喺前面，都唔平，即係唔貴嘅。其實呢邊咧租翻晚住翻晚都係可能都係800蚊左右。呢邊就係啲車啦，就係租嗰啲車啦。就係呢啲電瓶車咯，咁你唔想行得太攰嘅話咧，可以租翻台。你6、7個人喺呢邊都可以坐得晒嘅。我覺得呢個位置咧就更加適合，即係一家人過嚟帶住小朋友過嚟呢邊，真係好舒服呢個環境。係啊，所以話咧，你落到嚟大灣區啊，嚟到三鄉五桂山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好多地方真係值得你去行一行。冇錯，咁我哋後期呢，其實都會搜索更加多嗰啲周邊玩嘅地方啦，俾觀眾朋友大家去睇下，去玩下啦，逛下啦，係咪啊？喺周邊如果有樓嘅話就最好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即係自己屋企周邊就有咁多好玩嘅地方，其實都 OK。到呢度，頭先我開車都係5分鐘嘅，就係5分鐘嘅車程實時。嗱，睇一睇前面啊，好多人喺度玩緊。其實今日嘅話，我哋都係星期二啦，咁其實都好多人過嚟喎。星期二其實還好啦，如果可能周6日咧，可能會更加多。哇！呢邊有條河呢邊。嗱，呢條河咧，佢就係咪話捉魚嗰邊啊？係啊，冇錯，就係啱先我哋去見到嗰度，可以喺下邊捉魚啊，放張凳喺度，即係坐住喺度。佢好似話兩邊都有屋嘅喎，咁呢邊好似。應該行落啲先有吧，應該去到嗰邊比較前啲嘅。呢個就係叫奇溪村，佢呢啲係玩水啊、農莊啊同埋農場啊呢啲咁嘅玩法嘅。其實都好多人過嚟，即係親近大自然咯，係咪？好似細個咁樣落去捉下魚啊咁樣。依家咧已經係成為呢啲網紅打卡點㗎啦，已經。冇錯，屬於一種懷舊嘅一個體驗咯。好舒服呢邊。喺前面呢條路咧都可以開車入嚟嘅，因為前面咧係會有嗰個停車場，嘅，所以嘅話你哋開車自己過嚟嘅話咧，你冇以為嗰啲村入邊已經係冇得行啦。頭先我哋停就喺村入邊嘅，其實係可以直接開到去嗰邊咧，仲有一個大型嘅停車場，都好多啲香港朋友啊、澳門啲朋友啊、珠海啊都落嚟呢邊玩嘅。冇錯，因為呢邊個環境真係好舒服。舒服推薦，其實都還可以嘅。你記得帶下防曬啊，呢啲咁下午過嚟嘅話，真係太陽就有啲曬嘅，真係帶把遮咯。嗱，咁嚟到呢個奇溪村嘅中間位呢邊咧，會有間書屋加咖啡 coffee shop。而家呢個咁熱嘅天氣咁樣，就可以入去飲杯咖啡啊，喺度嘆下空調，睇下書咁。係啦，有個檸檬茶啊，睇下書啊，唞下咁啊。哇，其實都 OK 嘅。其實你冇話周邊呢邊咧仲有啲兒童樂園嘅，即係可以小朋友玩啦。呢邊踢下波啊，嗰邊玩下都 OK 嘅。其實嗰邊仲係一排都係飲檸檬茶啊，乜嘢都有。其實都 OK 咯。你話夏天過嚟呢邊玩，又係免費嘅，又唔需要收錢嘅。
我覺得可以啊呢度。哇！不過天氣咧確實係有啲熱。今日我哋都有成30幾度。係可以喺呢邊嘆翻杯檸檬茶，其實都 OK 啊。嗱，嗰邊仲有嘢玩㗎，我哋過去睇一睇啊，攞埋啲嘢先。OK。我唔食煙，係咪華啊？阿華係咪？阿明啊！阿明啊，點？阿明阿華係，只係新華嗰時候嘛。係啊，咪記得啦。我哋喺呢邊做咩？我話我喺呢邊住嘛。哦，你條村哦？係啊。哦，佢條村嚟嘅，我啲 friend 啲村嚟嘅嘛。你啊，得閒帶啲朋友過嚟玩。OK，可以。招呼啊。啊。OK。你仲有我微信㗎？有㗎，呢個微信。啊。有。到時有咩微信熟頭熟路啊！嗱，團建咯，就係坐喺度飲下咖啡，飲下。係咯，嗱，檸檬茶呢啲都有啊，等下我哋坐低飲杯嘢啦。有熱真係咪講笑？睇下啲，順便睇下啲價錢貴唔貴啦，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停車場咧就係嗰後邊㗎啦。嗱，我哋去嗰邊，一直行咧就係個停車場㗎啦。啊，頭先我咧就冇將車停喺嗰邊，我停咗喺前面。咁呢邊咧係俾你哋玩嘅，娛樂下嘅。啊，冇咁曬嘅時候咧，可以去到呢度嚟玩，即係4、5點嘅時候咧。哦，呢個就呢邊將軍文化。呢邊咧就係個將軍文化咯。呢邊都係飲嘢嘅，應該都係。有得玩有得食。嗱，咁頭先咧，我哋都喺出邊就玩咗一圈啦。咁出邊嘅氣温都比較熱嘅，32度。冇錯。咁依家揾咗一個地方坐低飲杯嘢啦。有埋空調吹下。係啦，變咗幾杯嘢飲啫嘛，10零蚊一杯。仲有一個西瓜，其實西瓜係啊。嗱，其實我覺得呢個地方真係非常之適合一家大細嚟到呢邊去玩嘅。嗱，第一個啦，佢唔使門飛嘅，佢免費嘅。免費嘅。咁你停車場去交個5蚊一個鐘咁啊，差唔多。咁樣咧，仲可以喺呢邊踩下單車啊。不過單車要錢嘅喎，呢個。係呢個租嘅啫，你去租下啲電動車其實都好適合嘅。係。咁仲有可以騎下馬啦。哦。仲可以捉下魚，頭先嗰邊有條河捉下魚嘅。咁喺呢邊咧摘下荔枝啊，燒下烤啊，團建啦，係俾個鏡頭大家睇下啦。呢邊喂，團建真係一流啊！呢個地方係啊，即係可能夜晚嗰陣時，即係天氣冇咁興嗰陣時過嚟咧，就會更加舒服，即係會更加涼爽啲。係啊，晚上咧係可以喺呢邊即係冇錯玩下火，即係嗰啲燒烤啊嗰啲咁啊嘛，圍住喺火堆度話燒下烤啊，玩下聽下音樂，其實真係非常之寫意嘅。係啊，咁。其實咧，其實大灣區呢邊生活咧，真係非常之舒服，冇錯，而且係三鄉五桂山啊呢啲附近啊。如果啊有香港嘅朋友咧諗住嚟大灣區去置業嘅話咧，記得揾下 Johnny 啊或者係 Leo 都 OK 嘅。嗱，但係呢個地方咧，距離我哋御龍山好近嘅，大概開車2公里，開車5分鐘嘅啫。咁御龍山其實好多貨啦，咁 Leo 跟大家介紹下我哋御龍山有咩貨源啦。冇錯，其實我哋御龍山咧。有我哋剛需到我哋嘅豪宅大平層啦，咁平層就係天禧嗰邊啦，400幾方都有嘅。普通嗰啲星耀啦，1期、2期、3期咧，都係啲細面積嘅，2房60幾方嘅，80幾方嘅，90幾方嘅，110幾、120幾嘅3房，毛坯精裝，全部都有晒㗎啦，即係符合大家嘅需求啊！如果係需要喺大灣區置業嘅話，都可以揾翻我哋。我哋會將成個樓盤嘅規劃同埋路線發俾大家。係啊，咁除此之外咧，我哋成個中山啊、珠海啊啲新樓盤啊，我哋都係有代理嘅。而且話咧，我哋喺中山、珠海做地產已經係有10幾年啦，非常之專業啊。嗱，咁如果想嚟到呢個叫做奇溪村去玩嘅話咧，私聊我或者係 call我發定位俾你啊。係啊，其實我哋後期都會介紹多啲周邊嗰啲食嘢啊、玩嘅地方啦。係啊，有一直都係咁啦。我哋呢個channel 咧，其實都係主要拍翻去飲啊、食啊、玩啊、住啊呢一類型嘅。嗱，覺得我哋呢個號有意思嘅話咧，記得點個訂閱啊，或者係點個讚。如果有朋友需要嘅話咧，記得轉發俾佢啊。咁我哋咧就下期再見啦，好嘛？拜拜。好，拜拜。